見到咧，大摩喺個十月份嘅亞太區研究報告入邊咧，都話用咗佢哋自己嘅方法咧，揀出咗今個月咧啲叫做選股嘅策略或者選股嘅建議啦。嗱，24隻嘅亞太區股份入邊啦，有5隻咧就港股上市嘅，包括咗就係有江西銅業啦、萬州國際啦、建行啦、中移動同聯想集團嗱，佢哋嘅股價表現而家都喺畫面嗰度見到啦。嗱，有冇邊隻你可能覺得，咦，可能係走漏咗眼，居然入選，或者其實基本面或者股價走？勢最近嚟講都可能弱勢一啲，點解都會嚇即係被大摩選中咧？其實頭嗰兩隻啦，即係比較大隻嘅建行啊，或者只941都合情合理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其餘啦，嗱當然992個圖形都逐步係樂觀翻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即係比較上即係特別可能即係挑選咗入去啦，會係只江西銅，因為見到就係近期嚟講江西銅都係一個叫上落市格局。咁再啱啱亦都係即係歐盟方面啦，亦都即係有傳啦，就對中國鋼企啦就展開呢個反補貼嘅調查嘅。咁所以其實就江西銅啦，可能就比較上特別啲，可能就睇到一啲叫內在嘅一啲叫唔同嘅元素啦，所以做呢個推介啦，佢哋就。咁當中入面咧，大摩都選中咗有隻聯想嘅，我哋抽隻聯想出嚟睇睇咧，佢詳細嘅表現啦。嗱，今日嚟講啦，啱啱有啲行業數據就出咗嘅，調查機構啦 ，Gartner 啦就公布咗第三季度嘅個人電腦銷售啦，結果見到個負運咧，大約係6430萬部，按年咧要跌大約9%嘅，已經咧連跌咗8個季度噶啦。嗱，不過 Gartner 咧都有啲好消息就話啊，見到已經有見底嘅跡象啦，估計咧即係今季咧第四季咧。就會有翻增長啦，而且上季啦，聯想仍然都係龍頭啊，全球個人電腦銷售冠軍嚟嘅，賣咗1600多萬部。嗱，按年嚟講咧，都係要跌嘅，不過跌嗰個幅度咧就比整體嚟講少啲啦，只跌大約4% 左右啦。嗱，聯想嚟講咧，係咪可以真係好似集團上季業績自己咁樣講，會比市場早啲庫存見底咧？其實係嘅，咁嗱當然嗱連跌嗰個先個人電腦啦，連跌8個季度，咁發生咩事呢？就即係8個季度，即係接近係2年啦。咁兩年前因為疫情期間啦，好實講就透支咗大家一個換電腦啊，或者購置電腦嘅一個需求。咁所以既然透支咗之後啦，連跌2年，我覺得都叫合理。咁但係當然個人電腦其實係好實講係幾襟用下。咁其實就大家換電腦嘅頻密度，好實講就未必會太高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計相反度啦，咁睇翻就係基本個即係聯想方面出嚟嘅營運數據先啦。因為其實喺個人電腦底下啦，咁其實過去3個季度，其實佢都能夠係叫成功啦，就係、是、可以去庫存嘅。咁或者叫庫存方面啦，嗰個數字一路係遞減當中。嗱呢樣嘢其實係有利翻之後啦，佢個人電腦方面嘅銷售啦，最少個毛利個侵蝕度啦係冇咁大嘅一個影響。最少若果你話即係喺現時嚟講新嘅狀況啦，就大家睇埋就係喺其他一啲叫新項目啦，因為始終你話聯想即係除咗個人電腦之外啦。比較上可能即係叫股位嘅就會係即係一個基礎建設啦，同埋方案方面業務。基礎建設其實就啱啱上一個季度出嚟嘅數就麻麻地，咁但係期望住啦喺 AI 嘅一個需求性持續嘅一個攀升底下啦，咁其實對呢個基礎建設，即係我哋叫伺服器方面業務啦，呢一點其實係有比較高嘅一個亮點，就可以產生到出嚟嘅。我哋再抽埋啲數據出嚟睇咧，其實睇翻佢上季咧，主要包括個人電腦銷售嘅智能設備業務分項咧，個利潤率咧要大跌成116基點啊，只係得6.3%啦。嗱，嚟緊季度係咪真係可以樂觀啲，可望回升翻咧？呢樣嘢我覺得就有個期望嘅，因為頭先都提過啦，就係最緊要個庫存嘅數字啦，係一路係下跌當中。咁若果你話庫存數字一路係下跌緊嘅時間啦，你就唔需要大幅減價或者個減價折扣啦，就唔需要咁明顯嘅情況底下啦，咁帶嚟嘅壓力啦，無利嘅壓力嘅自然就會係細咗。咁呢樣嘢其實當然要視乎翻整體市場嘅需求性到底大唔大啦。咁但係經歷咗2年嘅一個即係換機潮嘅時間啦，咁今年開始若果你話再有一個即係新嘅換機潮，其實好嚟講未必會咁樣出現。咁但係需求性嘅一個持續叫對集團嘅一個正面影響啦。呢一樣嘢我覺得喺連跌8個季度之後啦，今日講咧係可以慢慢逐步反映得到嘅。